呢個位於慈雲山道嘅大型居屋，12座大廈提供超過4000幾個單位，間隔市正，實用率高，多年嚟深受喜愛市區樓嘅上車族同埋自用人士歡迎㗎。慈雲山冇住過，但係成日都嚟嘅，因為有好多親戚住呢度附近。呢個實用面積506平方尺，經過設計裝修之後，由2房變成1房，加上微微嘅改動，實用率再度提升啊！而設計師精心挑選嘅特色瓷磚，為屋主住咗多年嘅屋注入咗新感覺啊！ Hello 希文，又見到你咯喎！係啊！哇，呢間屋嘅顏色同你件衫襯咗色啊！今日係啊！你見我特登着紅紅地嘅磚，裝翻個磚啊嘛！係咯，嗱，一見到你就一定見到一啲好花碌碌嘅磚噶啦。唔好咁講啦，係嘅。其實今次做咗個玄關啦，其實你見咗個玄關同埋個廚房其實就做同一個磚嚟嘅，咁特登做咗細磚同入面係有啲分別嘅。同埋埲牆都做咗啲特色嘅磚喎都。係啊，其實你睇到今次有個主題其實我喺廁所啊、廳啊、廚房啲位置，我全部都有唔同嘅細嘅特色磚。今次用得比以上地多嘅，咁特登係想做 highlight 翻每個位置，咁同埋你見到係啡啡地、紅紅地係做翻今次整體上所有家私嘅顏色，就係一個深木色為主嘅。業主有好多大型嘅舊嘅電器想擺翻喺呢一度嘛，咁其實喺設計上面有冇啲咩特別嘅難度，或者有啲咩要注意咧？我覺得難度又冇嘅，咁首先就要睇翻佢舊雪櫃個顏色係咪襯得翻啦。咁假如香檳金你真係可能佢散得太多咧，就要諗下個顏色點配搭啦。咁但係好似而家呢個情況啦，咁佢有啲雪櫃揀個細少少嘅，咁我都會預翻大 size 俾佢。咁我日後可能係想換啲大型嘅雪櫃都可以啦。咁洗衣機嗰個咧，咁佢可能因為舊底都會有嘅，咁我哋就要考慮翻究竟佢係咪簽唔簽口型。咁喺個深度個空間都要作出有啲調整咯。但係呢個樣要留意翻電掣嘅位置，我哋要就翻咯。例如可能本身佢個洗衣機太深嘅，咁個電掣就唔會喺後面啦。咁放又係插就咪冇。但係假如簽口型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側邊做翻個窿窿，即係喺呢個櫃下面，咁就方便佢可以斷到電咯。用電量其實就直接咁樣配合翻就可以啦。因為今次呢個 designer 係最中意用唔同嘅特色磚去分劃全屋唔同嘅區域啊嘛，咁所以其實咧每一次參觀佢嘅設計作品咧，你都會好容易就睇到，呢個係玄關，呢個係客廳，呢個係浴室，咁就非常之分明嘅。經過玄關位嚟到客廳話，我都話你會用咗唔同嘅磚㗎。冇我得隻啫嘛，你出面係用白色花磚，而家就我都另計啦。點解今次會用咗深啡色嘅咧？因為其實佢哋想個木色特別少少，因為佢覺得淺木色嗰啲其實喺慣常嘅單位都見到。咁我話其實深木色都唔代表你細喎，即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示範。咁你會覺得個空間上其實都闊㗎嘛。主要你會見到其實我哋留白嘅空間係多嘅，例如我哋後面啦、電視櫃啦、天花啦，嗰個比例上係一半一半嘅。同埋我覺得今次喺Moody 嘅燈同埋呢個瓷磚都幫助到呢件事，所以你個感覺會豐富咗，唔覺得好似堆埋一齊啦。同埋我留意到嗱，廳有2道銀門係去邊嘅咧？你試下咯，係啊，你揀深色定淺色咧？我揀呢個。咁行啦，你啊去睇下，你有咩？你去睇下，你去睇下，你去睇下，你有。哦，原來係入嚟浴室嘅。嗱，其實入嚟浴室已經 feel 到好大有呢一個希文嘅設計味道，因為有個花嘅地磚啦，佢連沖涼呢個位都係用咗啲藍色嘅直間磚。問下佢點解先？希文？喂，呢度喂 ，hello， 好秘密咧。好犀利喎！嗱，我想問嗱，呢個係衣帽間啦。係。點解會有2道門入衣帽間嘅？嗱，呢個古仔咧，就我哋其實今次以呢個電視櫃個間隔櫃做核心啦。咁其實個動線我哋係圍住呢個櫃嘅。衣帽間呢個位置其實亦都係一個走廊嘅空間嚟嘅。咁變相佢會好用咗啦。同埋個動線幾得意嘅嗱，因為假設頭先你入去啦，你一個guest 咁樣入嚟啦，咁其實你可以浸出翻去，咁可以望穿到間房嘅鎖咗嘅話。嗱，我見到你呢邊就做到頂啦個衣櫃，但係呢邊又做咗半身櫃，又係點樣？即係點解咧？本身佢哋話：喂，我想要多啲儲物，咁我哋去規劃咗呢個動線啦，其實就可以將個走廊納入翻喺主房同埋衣帽間呢個空間，其實會大咗嘅。咁所以我哋特登就珍惜咁樣就做咗一個高櫃喺度，咁就有玻璃門，咁變相可以拎衫方便，同埋可以透光。咁有陣時可以唔再開咁多燈都可以做到呢個作用。咁上下可以儲物。咁但係點解呢一邊你見我哋就做個地櫃咧？其實因為呢一邊咧，佢哋都想掛衫，擠啲其他嘅雜物嘢，或者可能一啲大型嘅電器可以抌喺度。咁而上面嗰個位置我哋特登做一條長嘅缸，就可能你有啲外套有時着完啦，又唔想洗住。係啦，你唔知走去邊，咁佢可以放你一邊啦。咁但係假如呢個位置，假如佢有時大件嘅被鋪床單。
咁佢可以喺度晾。咁變相其實而家呢個空間就真係闊落咗好多，同埋我哋留白咗啲位俾佢嘅。咁佢日後佢真係想擠張凳喺度出面做緊其他嘢，咁佢可以或者真係擠個抽濕機喺度晾衫都得。其實 designer 唔講咧，我真係留意唔到呢度有咁大組櫃。我入到嚟即係門口一開咧，真係以為佢係一個特色場嚟嘅。所以咧，我自己就梗係中意一組櫃咧，因為可以裝好多嘢嘛。但個問題係就唔可以俾我見到佢係一組櫃咯。你要令到我個視覺效果，佢可能係埲牆，但係原來實質係個櫃。睇完個衣帽間，不如直情入埋主人房睇埋咯。呢邊係。哦，你個門框咁厚嘅，點解？同埋冇咗棟門嘅？係啊，其實而家你見到咧，其實就將嗰個衣帽間同埋一個住房就合二為一。咁變相其實我哋冇再做門啦。咁我哋特登去做嗰個門框，追翻上頂嘅，你感覺個樓底會高咗好多嘅。即係其實我哋冇變高啦，但係只不過用呢個視覺拉高咗。咁出面嗰個位置其實就真係個動線就真係放去擠呢啲衫啊。咁嗰邊就去廁所。咁變相就咁樣好好用咯。嗱，衣帽間嗰邊就用咗個綠色啦。嚟到寢區就見到你用嗰啲紫紫地、粉粉地嘅顏色做一個床頭喎。呢個其實係一個風水少少嘅顏色，佢哋想跟翻嘅。咁所以你見喺呢間房其實即係比較簡潔嘅木加即係深木色加白色啦。但係我哋做咗粉色，其實就符合翻去風水。咁就背戰反而我哋咁做就不如成個闊落啲啦。咁變相你感覺就個線條會一體啲咯，同埋個床嘅位置你調呢邊又頂住嗰邊。咁所以我哋忽然間咁樣做咧就闊落少少，咁方便去呢度日常拎嘢啊。再日後可能加 coffee table 又得，點都可以。即係多啲空間俾佢咯。同埋我發現呢一個單位個儲物空間係非常之足夠，因為我見到你連房都做咗一個即係差唔多半腰咁高嘅一個櫃。係啦，呢個咧其實就係個事源，就因為其實佢哋會真係好多雜物，咁佢哋即係再搬翻入嚟，其實佢哋斷捨離都唔係太多。咁反而我覺得有空間就不如就做個櫃俾佢啦。同埋呢個櫃其實後面係窗嚟嘅，我哋等做高咗少少，即係因為之前好矮嘅咁高度嘅，咁而家就利用埋呢個位置，咁望落去就再一睇少少。其實入到嚟，我見到深啡色，再加埋嗰啲燈光效果咧，有一個好舒服嘅感覺。入到嚟係真係想瞓覺啦。入到屋企就係唔係做嘢嘅地方，就係我哋休息啊嘛。呢間屋係完全做到啊！入到嚟係好想瞓覺。